香山湖嘅新房新規嘅產品，呢個咧就係佢嘅門頭，係咪非常之大氣啊？咁佢咧門頭大氣唔代表戶型係設計靚嘅。今日咧我哋除咗睇園林之外咧，仲會睇埋佢嘅戶型究竟適唔適合大家。呢個小區咧用垂直立體嘅園林啊，唔單止有室外泳池，仲有室內恒溫泳池、健身房、瑜伽房、試驗廳、書吧等公共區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喺呢度咧去到山姆咧都係10分鐘，去到香山湖公園咧都係3分鐘啫嘛。所以話喺呢度生活咧其實係比較方便嘅，而且成個小區嘅園林咧都比較嘅特別啊。依家就上到呢度啦，咁佢每一戶咧都係一個長嘅走廊嘅，放鞋櫃呢啲咧可以放喺自己屋企門口，就比較嘅隱私啦，自己一戶噶。以前嘅戶型咧，你要呢種邊戶位咧都好難啊。咁佢一入門咧，先係一個生活陽台，呢個陽台咧放洗空一體機嘅，有轉角角之後咧，先入到你真正嘅屋企。咁樣嘅話咧，佢就會有一個隱私性，唔係一推開門就係你屋企客廳。咁佢呢個位置咧放咗個洗手間，我發現咧華發好中意喺門口呢個地方咧放洗手間。咁呢一套咧係136南北通雙陽台嘅4房戶型啊。咁我哋先睇下主陽台啦，佢嘅主陽台嘅話咧係朝南嘅，前面咧基本上冇乜嘢遮擋，然後咧一樣係用咗呢種大陽台。佢呢個比呢一個珠海灣好一啲嘅就係佢嘅高度咧會高一啲，就冇咁壓抑噶。然後咧前面冇乜遮擋，就你個採光通風，樓層高啲嘅可以越過呢個山咧去望到對面嘅一個景觀。咁佢嘅客廳開間咧，你話佢係橫廳咧，佢又唔係，因為咧佢呢個位置咧係一間房嚟嘅喎。瞓人咧其實冇乜問題，佢空間其實係夠嘅。有南北通，依家最新嘅都係用咗呢一種半開放式嘅136平。你睇下廚房放呢個雙開門冰箱，真係綽綽有餘啊！咁佢南北通雙陽台，依家係我哋第3個陽台啊！呢個陽台咧，珠海灣同款3乘3咁10個平方嘅陽台，呢個咧就唔係停無人機噶啦，真真正正俾你用嘅，整把太陽傘喺呢度，然後咧坐喺下邊。飲嘢啊、燒烤啊，呢啲都冇問題，其實好寫意噶。咁佢嘅功能區分咧都係比較嘅明顯嘅。咁仲有3間房咧喺呢一邊，我哋先睇呢一間啦。佢依家咧都係採用咗呢一種落地玻璃啊，冇飄窗，有採光同埋佢嘅通風面咧會比較大一啲。呢度第2間喎，基本上都係用咗呢種大玻璃嘅，佢成個房間嘅空間咧都比較唔錯嘅。最後主人房睇下，哇！果然新規嘅主人房咧，確實好震撼，係咪啊？270度嘅 L 型大飄窗，你成個視野同埋採光通風真係好靚喎。仲有專屬嘅衣帽間喺呢個位置，空間夠吧？應該擺得落你嘅鞋同包包啦吧？衛生間呢個地方咧，佢唔對門，都唔對床。所以話咧就唔會有太多人唔介意嘅呢個因素喺呢度啦。咁呢一套房咧係136嘅南北通嘅，我覺得佢嘅戶型設計上面咧比較符合我哋傳統家庭選擇嘅一個南北通嘅設計，同時咧佢嘅實用率咧更加之高，每個房間嘅空間咧更加之大，所以我覺得呢個戶型喺香山湖呢一塊咧算係做嘅比較成功嘅，起碼會比我哋嘅選擇更加之多。咁依家咧佢嘅一個單價上面，我覺得都係比較嘅漂亮嘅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嚟呢度感受一下呢個空間同埋呢個通風。